呢個係燒肉㗎啦嚇，南乳燒肉。哇！係10幾類啊？係10，睇到個種熱現咗就得咗㗎啦。我哋整特別啲嘅，有叉燒燒肉口味啦。呢個就係鵝潤啦，潤腸啦嚇。我依家係齋個鮑魚汁落去啦。好靚。大家好，依家夜晚8點鐘啊！我依家咧 show 又冇睇，戴眼鏡係咪？因為咧今晚咧我哋諗住我諗住聽日咧就包粽嘅。今年係我哋第一擺包粽噶。你哋話想睇下我哋煮嘢啊嘛，所以我哋就試下包粽啦嚇。因為總之就嚟到，所以今晚要做一啲準備嘅功課啦嚇，係要洗下嗰啲粽葉啊，準備嗰啲粽葉啦嚇，係。好多人嘅方法咧就係浸幾個鐘頭先嚟烚，但係可能有時個粽葉唔靚啊，容易誤會浸咗。一個朋友教我咧，係包有經驗咧講直頭攞嚟烚咗烚到去軟就得㗎啦。就喺熱水裏邊烚啊，烚幾耐？咗起，其實烚到去軟為止，就閂火，就沖凍水。熬得沖咗凍水就攞嚟抹洗啦，即係講用個乾布嚟抹。濕濕地嚟抹個椒嗰個呢個竹葉啦，然後啦，即係有驚佢有塵啊，有成啊，有誤來咗。跟住佢講嘅，即係啲醋落去烚咗之後，容易去塵。哦，OK。呢度你買5紮啊？5紮36蚊呢度。都唔平啊！都唔平，都包粽嘅嘢唔平啊！嗰啲料好貴。都有粽葉有2種嘅，呢個係最闊身嘅11個 cm。一啲短啲就平啲，平成幾毫錢啦，所以我買闊啲，容易包啲啦。越大塊越貴啦。越大塊越貴啦。水滾咗啦。滾啦。咁大煲水都一齊滾。係咯。但係你教我愛擠醋啦。啲白醋咯啊。我食得啲白醋啦。只要用個大煲咧，可以屈嗰個鹽啊。係10幾類啊？係10，睇到個種熱現咗就得咗㗎啦。我哋仲未同人哋講我哋要包咩餡喎，聽日接俾你哋知。我哋有驚喜嘅。你咁樣都已經聞到粽葉嘅味道。香嘅整軟氣啦，其實係啦，呢個一陣間啦，即係講俾氣軟熟啲嘅，我攞個鑊鏟啦，應該容易啦。用床下水就得㗎啦，咁細個大嘢啫。跟住有一個乾淨嘅布，你洗下咗佢，抹乾淨啦。兩邊咁輕輕就得㗎啦。呢個頭呢度要剪咗佢。你真係條件剪啦。個頭呢個好硬嘅呢個嗰個。你翻兩剪啦，硬啦。跟住尾嗰條剪少少啦。你嘅細要剪。但係到時都可以剪嘅，因為呢啲即係講，到時你包咗嗰時再執下嘅。嗱，係有一個粗面嘅，一個滑面嘅。滑面喺裏邊係咪？滑面喺裏邊嘅，包嗰時候呢個滑面咧，冬菇係花菇嚟嘅。知幾大粒？我打算一開2粒就得啦。呢啲係浸過嘢啦，即係咁大粒幾硬嘅。嗰啲浸咗個水咧，佢哋冇掉喎，攞嚟炒飯。你可以炒翻個飯，後面最尾一 round 啦。依家冇之前嘅要洗咗。而家因為係咩啫？嗰啲煙塵啊，就啲粽即係啲粽葉都係啲煙塵啊。早上依家5點鐘啊，我哋起身浸呢個，我哋咧呢擺我哋唔係用糯米，我哋用小米啊。米粒啊？米粒，因為咧你知糯米老人家食咗多風噶啦，我哋都係啊，我哋都係老人家啦嚇。所以呢個小米浸I think 4粒鐘係用啦嚇。5粒鐘用啦。4、5粒鐘啦，因為佢浸，佢講嘅米粒咧有2種，我哋買個China嘅，China嘅有膠啲，黏性咁樣啊。中國嚟嘅有黏性啲，我浸氣浸翻幾個鐘頭嘅咧，係用有膠，即係唔出。跟住呢個就係嗰個綠豆啦，綠豆係咪？因為佢卡得一樣啊，我諗你金色咁樣，金黃啦嚇。
浸幾耐啊？呢個有一日五個零鐘咁。我呢菇係尋晚嚟隻浸開一晚夜嘅，都其實好大嚿啊，好厚。反正我哋切一大嚿咧，呢啲咧切兩嚿，太大嚿咧就切三嚿。3、4嚿都得啊！呢個菇好大啊！4個細嘅，呢個 size 2嚿，咁就啱啦。咁就靚。喂，嗰冬菇汁要留低嚟炒嘢。嗱，我哋有蝦米啦嚇，蝦米撞下水唔使浸嘅，因為而家嘅蝦米唔鹹嘅，你浸咗咧就冇個鮮味咗。我哋用嘅什麼都係 big size 嘅。嗱，用撞下水啦，因為你細嗰時都有啲軟層啊。嗱，呢個甜菜脯啊，呢個鹹菜脯啦，鹹甜一齊撈啊，溫度溫啦。咁嘅菜脯。而家我哋爆呢個冬菇、蝦米同埋呢個菜脯啦嚇，甜鹹嘅。嗰時候我哋擠蒜啦嚇，戳咗個蒜。呢日前我哋就豬油，個豬油就香啲啦嚇。用豬油梗係香啲啦。生細啲火啦，唔好俾佢唔燶啦。細火。個蒜冇唔細擠先，擠個冬菇先，擠個蒜咧戳咗佢，有時跟係蝦容易燶。好，睇到個頭嚟。咁嘅蝦米，蒜啦。一少少菜脯落去，不過鹹同埋甜菜脯。雖然唔係幾鹹，不過蝦米都有鹹啲嘅，菜脯又有鹹菜脯。咁我哋就冇調味咯因為我哋唔係雜種啊嚇，我哋係蒸種，所以個調雜種咧好多味豆在個水嗰度嘅。呢個乾乾地啦，因為我哋攞嚟蒸嘅，我哋試下蒸啊，因為要保留佢嘅原汁原味啊。就冇唔嘅啦，佢彈出嚟就擠埋一邊啦。我哋隔米啦。呢個米我哋浸咗5個幾鐘頭啦，今朝5點鬆啲浸嘅，而家10點幾啦。呢個係肉豆啦，green bean。我係一對3咯，比如3 K 買個面咧就1 K 嗰個佬啦咁啦，好勻循啲。呢個係個紅燒鮑魚汁啦，你買罐頭嗰啲鮑魚汁啊。你而家我哋要炒嗰個米啦嚇，米同埋嗰個葱油啦。嗰陣時我爆嘅咧，即係用蒜米啦，呢個就係冬菇汁啦，呢個鮑魚汁啦。好咗時咧，加尋日就去就葱啦，炸葱啦。我哋自己炸咗啦，呢個要嘅話，你就可以買邊嗰啲都得啦，梗係自己炸下香啲啦。都係用豬油啦，係嘛？最後炒咗嗰個冬菇嗰個，加埋定仔細嘅，因為香。都要少少油㗎 ，otherwise 啊，佢有陣間嗰個飯太過乾咧，佢會黐啊。唔得㗎，我要多啲油，唔係去黐熱㗎嚇。新中火，冇俾唔到。係咯，唔係爭變黑啊，唔好俾佢變黑。得佢啦。係好大力。冇擠黑油啦，因為溝咗氣黃黃地靚。我哋冇擠黑油嘅，我哋要俾佢金黃色，黃金枕頭咯。咁啲冬菇汁落去。我依家係齋個鮑魚汁落去啦。呢個一半啦。當係調味啦。啲人有時候佢哋係齋蠔油嗰啲，我諗住哇，揸呢個鮑魚汁容易啦。依家紅燒鮑魚嘅罐頭係好平㗎嘛，有夠味喎。以前好貴嘅，但係依家好平咗喎。係啦，即係人工養咗。
到嗰個鮑魚汁真係好香。葱油，後尾揸少少嗰啲葱啲油啊，你葱油真係有冇話？呢個都香啦。炒落去，都會入味㗎啦。所以佢壓吉比較乾，收咗水就 OK 㗎啦。魚翅仔啦，我係呢個係中國㗎啦呢啲。因為唔使浸水嘅。唔使如果油咁炒下就好啦。洗下啦嚇。洗下就沖下水咁。輕有冇咁大力，真係驚你去散啊，嗰個肉，又立令啦個有油，所以俾嘅香味出啦。咁得㗎啦。呢個尋日我哋買個燒肉啦，喺呢我哋今日有包燒肉嘅，叉燒嘅。呢個係個燒腩嚟嘅。我哋攞燒肉，因為燒肉燒過咧就有一roast 嘅味道啦，香啲。跟住佢又已經有五香粉咗嘅。我哋冇真係五香粉。我呢個燒肉炆南魚啦。南魚呢個好大嚿，我用一嚿好啦。我用呢種咧叫上海南魚好貴嘅，呢個10鬆啲蚊嘅，8、9豬用呢個。捉低啲少少冰糖，好簡單啫。低少蠔油、蒜蜜爆啦，有一啲白酒啦。用燜氣4個字咁得㗎啦，飛翻入味。一樣啦，我哋擠翻啲豬油落嚟啦，夠啊，因為燒肉都爆到有油㗎。擠翻啲蒜。低個燒落嚟咧，大概片酒，可能你用啲熱水啦嚇，溝啲熱水落去啦。我冇擠鹽㗎，因為呢個冇咯，夠鹹啦。係睇人擠埋鹽添。我哋用燒肉就唔使使鹽㗎啦。我哋屋企煮嘢咧，味精冇鹽啲有一時間中低啫，好似我哋你可以用糖嚟代替明星嘅，如果你要嘅話。跟住咧啲冰糖落去啦。呢得㗎啦。我揸到去浸啲水㗎，去浸㗎，因為你燜氣會乾。佢加熱水啊，啲凍水。酒咧，我尾節，我係好嘅時先加落去，因為酒你一早揸一陣間冇味道。冇味道啦，啲酒精就細。即係讓時間油到啦，啲蠔油啦，少少好㗎啦。加啦。呢嘢大約知道㗎啦，2斤到。你可以試味嘅。燜幾耐？ 2分鐘先啦，我哋。About 20 minutes 啊。中火，收咗汁。因為我哋啲冰糖都有啲臭咁嘅。不過而家我揸2隻敷落㗎，呢個米酒啦。條片影淨係啲酒就得，米酒就得啦，因為我屋企有米酒。米酒就香啲嘅，做豬肉啊，煮豬肉。條片酒咧煮菜，雞啊咩啊菜啊就。OK 啦，呢度最啲面啲水，將產生個蓋杯焗下氣啦。幾入味咧，跟住拔出放入包嗰度。呢個係我哋都有叉燒嘅。叉燒呢個咧係叉燒 boy 啦嚇，板丹板丹薄蛋啦嗰度嘅，我介紹過嘅。今朝我哋去買呢度食60幾卡。64。係。
嚟整特別啲嘅，有叉燒燒肉口味啦。呢個你有啲切大嚿啲，因為係好多油嘅嚇，冇咁多油就唔好食。呢個叉燒汁啦，加啲落去啦，係啦，你黐落嗰啲飯嗰度啦。呢個又係買嘅時候佢俾埋個叉燒汁啦。呢個就係鵝潤啦，潤腸啦嚇，蒸5分鐘，啲油倒咗出嚟，甘香㗎啦，鵝潤就。呢個佢酒香味啊。係啦，即係叉燒好食。但係而家係10個風率。我買成50粒啦，跟住係買啲，即係150粒做。咁10粒，跟住滾咗咧，咁俾我慢慢咁烚啦，about 15 minutes 咁吞凍起，就容易搣嗰啲衣啊，用個牙籤，就真係好容易嘅。個 skin 啊，嗰個衣啊，我 remove 佢啊，得得。我買開廿幾粒鹹蛋，鹹蛋我嗰種traditional用黑泥包嗰種啦，最好啦嚇。盡量冇買嗰啲普星嗰啲啊。都多工啲咯呢啲。係，不過啲個蛋靚啲。以前我唔識嘅話，我好艱難洗空咩喺味先，咪驚塞嘅味先咯。其實一個朋友教我，即係個白色袋咁，咁搓係慢慢，咁搓起，將嗰啲黑色嘅泥咪走到個袋嗰度嘅時候咯。然之後講，哎呀，唔使篩水啊？唔使，佢話跟住沖水都要篩水嚟洗。同佢講，哎呀，我手指入晒嗰啲黑泥啊，嗰啲嘅鼻先嗰個水槽啊、冰室啊，個蛋白間咧可以煲湯嘅，雲菜湯啊、鹽菜湯。點解？咁做嗰個蛋白可以留翻氣啦。好靚，好大粒。咁呢個直接可以攞嚟包噶啦，咁樣直接唔使煮，唔使。啲又嫌棄鹹蛋有啲腥味，加啲酒落去啦，不過唔使蒸。加啲酒落去啊？揸咩酒啊？米酒啊？即係米酒或者玫瑰露啦。玫瑰露。哇！佢烤得幾靚啊鹹蛋。啲人嫌棄嗰蛋黃腥味咧，就加啲玫瑰露啦。我玫瑰露。少少就夠啦，呢個一聲味啦。相信有時麵酒都得嘅，米酒都得嘅。破一半咧，你要真係成粒都得嘅，唔係太大粒呢個。跟住有油水啊，最緊要做粽同埋做嗰個月餅嘅係冇乾，所以啲布星嗰啲咧就容易做工，不過唔靚嘅。3點半啊，9點咗什麼材料啊？應該係嗰個小米啦嚇，跟住嗰個係mushroom 炒蝦米同埋嗰個菜脯，跟住嗰個呢個係嗰個蜂蜜啦，呢個係瑤柱鹹蛋，呢個係我哋叉燒，呢個係潤腸，呢個係我哋嘅南乳燒肉啊，跟住呢個係就係粽葉啊。而家要開始包啦。再先入邊，因為咁嘅咧唔可以俾佢流汁，流到飯出嚟，咁咪冇窿咯。跟住攞塊大塊啲嘅喺前邊啦，因為我整啲大塊啦。呢個咧就咁攝入嚟，呢個係佢嘅方法啦咁我就用轉咯。呢度入冇咗窿啦，細塊嗰個整字，so 嘅一擠咗飯落去就係好容易嘅。因為你壓下去啦呢一個 shape 啦，硬住咗啦，
所以我哋呢個今日即係風綠啦，冬菇啦，有蝦米，又有嗰個菜脯啦，就我哋整咗啦。咁擠3粒仔啦，呢、這個分咗佢啦，分半粒鹹蛋，呢、這個鹹蛋好靚。仲有就炸肉啦，個南乳炸肉。燒肉，燒肉啦，都即係多間幾，因為風分期啦，一定會有啊。一係就兩啲溝字食。當你攞一塊中中地嘅，係啊，中中地嘅，你就係煲啲中間嗰度。用得住佢啦嗬，因為另一邊包住佢咁樣啦。呢個係3塊種肉啊，因為2塊咧個種冇咁大，做到冇咁大。好，再喺度撳落去，實㗎啦。好，就用咬翻入嚟，變個種啦。嚇3塊2就大啲啦，嗰個種。睇緊你到時講咗，你咪 trim 呢啲咯。個點樣嚟繩？綁係是但綁噶啦，我哋都係綁死結噶啦，至緊要穩陣嘅啫。你要係啦，你要兩三條都得，冇 fix rules 嘅。最緊要係俾佢 firm 嘅啫，定個型嘅啫。打個結先啦嚇，兩個，跟住話中打個耳公仔咯。嚇，覺得爛咯，一多餘嘅咪剪咗佢咯。你唔好剪入邊，剪出嚟。嗰啲多出嚟嘅，你咪剪咗佢咯，執下咁咯。係啦，剪得光㗎啦嚇。咁剪落去啦，住佢啦，即係講鎖實佢啦，唔俾流色啦。跟住有一塊，慢啲，一塊，因為佢旁邊有個位嘅，接落去，穿一個 round，穿個 round，因為俾係比佢大啲，呢個。兩尖位，穿到一個 round 啦，咁樣你可以裝多啲嘢啦嚇。塞咗個米線咧，我通常跟幾個食同人之間跟幾種，即係如果你我撳下氣，就分個 shape 容易揸。呢個睇下得翻冇？鹹蛋，放食啦。冬菇啦，冬菇、蝦米、菜脯啦，呢個我哋炒埋一齊做嘅。叉燒，呢個係嗰個叉燒包係叉燒啦嚇。呢個係潤腸。潤腸啦嚇。再填翻啲米喺上邊啦。成2羹我啫。跟住咧攞到一片魚，我哋呢個係3塊葉嘅方法啊，你就包另外一個 direction 啦，另外一邊。呢度用啦一半啦嚇，翻轉頭，個手揸住佢，揸實佢。明白冇？即係話呢度多一片係咪？係啊，另外一邊嘅包住佢啦嚇，係咁接落去。拱下，好。咁接啦。兩邊接啦。跟上邊咧就揞翻落嚟，就咁啦。咁樣咯，綁啊。如果咧好食咧，明年我哋賣啦。平時都可以賣嘅。我哋賣種啊。你越包越順，你就靚啲嘅喎。係啦，有經驗係咁噶啦。好啊，即係講你包到啲嘅。我哋冇包過種㗎嚇，係為咗你哋話要睇我哋煮嘢啊嘛，咁我哋就去嘗試啦。啱。都其實唔艱難㗎啦。揀種咧，因為種子嚟㗎。係啦。你俾我哋多啲 like 啦，我哋會有會煮其他嘢啦。係啊。我諗住你哋要包都得嘅，因為我覺得
有時你煮嗰啲肉又麻煩啦，你買嗰啲你中意嗰啲叉燒嗰個味道已經好靚咗啦，係咪？跟住燒肉就話攞嚟加下嗰啲淋魚俾佢又仲好美味啦，多啲汁咁樣啦就 OK 嘅。係因為要好多包淋魚泡椒就燒肉啦。係啊，其實我哋喺Chilling Park嗰度食咗嗰個，佢嘅淋魚包係用燒肉炒淋魚喎，炆淋魚啦嚇，所以我覺得幾唔錯就我試下用呢個口味啦。咁講真，料都係任你哋齋嘅，係咪？我哋你要齋鮑魚都得啦嚇，頭先我哋開罐頭有鮑魚。我哋嘅總係料多過嗰個米啊，多過個飯。我個唔會嘅嚇。我個唔會，我飯都幾多，係個嗰個沙咧就特別啲。哇！我哋終於包完咗總共有40粒，要蒸啦依家。我哋點紅色因為有啲係叉燒，有啲係燒肉兩種啦。先包為10隻啦。我哋分兩輪嚟蒸啦。我哋用蒸我哋冇用實啦嚇。我哋諗住蒸屋企嘅話就可以保留佢嘅原汁原味啦。佢哋先滾咗個水先啦，自製係蒸，所以依家蒸大概我哋都一個鐘嚟75分，45 minutes。係1粒鐘咁樣，我嚟 check 下啦嚇。水我哋真係悶嘅，係加水咧，千祈要加熱水滾水。係75分鐘咗，我哋睇下。都得嘅。個粽葉好香啊！而家我哋焗下佢嘅。好大粒我哋嘅粽。個包好大啊！我哋40粒幾多 kg 個米幾多咗嚇？我哋2 K 半嘅米。通常咧1 K 咧係普通嘅尖角形咧就係20到22粒。我哋大粒啲咯，好似5角粽都大過5角粽。攞出嚟咗。呢個係南乳燒肉。哇，靚！哇，好靚啊，燒肉嘅。嗱，呢個小苗都可以有個 shape 㗎，係又健康靚。呢個係燒肉㗎啦嚇，南乳燒肉。哇 ，nice。我哋嘅 shape 唔係 perfect 啦嚇，但呢個可以 hold 到佢嘅 shape 呢個小苗唔錯。係有風率㗎。有風味。呢個燒肉啦，瑤柱喺度啦，鹹蛋。咁個鹹地邊有鹹蛋啦嚇。南乳燒肉啊嚇。自己整真係唔同。南乳味香啦嚇，因燒肉自己已經有香味咗有五香味，有鹹香嚇。呢個米咧小米。梗係健康，跟住咧佢都係好似糯米咁樣係軟熟咁樣啦嚇，佢有幾黐黏下啦，不過又唔好似糯米咁樣好滯唔會滯啦嚇，呢個食咗。gluten free 添啊！我哋加少少嗰個 green bean 有少少 green bean 嗰種香味啦，仲有豬油、葱油，好香啊！嗰個好貴啊，14蚊1 K 糯米啊嚇，糯米是7蚊啫。哦，多成倍價錢啦嚇，我試下佢鹹蛋。鹹蛋真係起沙，卡得好靚。有冇買嗰啲frozen嗰啲啦嚇？好似月餅裏邊嗰啲嗰啲就真係冇味道又硬嚇。唔係啊，容易做工咯。反正佢真係游水好靚呢啲。咁跟住我哋有齋菜脯嗰啲菜脯有少少脆感少少嚇。瑤柱好多鮮味啊！呢個你唔好睇佢細手粒，其實味道好夠㗎嚇，好嗰個鮮味啊嚇。我哋就係洗嘅啫，你唔使浸添啊，所以佢係保留佢個 texture，保留嗰個味道。
半落咧就係反反地咁樣，因為我哋淨係15分鐘係咪？佢個味道都仲喺嗰度嘅。靚啊！大推係啊，我哋大推自己。係啊，唔係開玩笑真係好食㗎嚇！我哋第一擺包啊，仲啊嚇，係啊，真係好一包就成功咗㗎，唔係好艱難㗎啦。做我哋個沙容易啲。啊，你跟住我哋做啊！我哋睇下叉燒嘅，叉燒同埋潤腸啊嚇。我哋嘅 shape 咧就唔係話好 perfect 啦嚇，不過睇到係三角形就 OK 㗎啦。冬菇、魚翅、叉燒。嗰個潤腸、乾螺、鹹蛋，係啦。魚翅咧，你試下呢個叉燒㗎。你買個叉燒靚嘅，整出嚟就好食㗎啦。我哋買叉燒包叉燒係我講過叉燒好食㗎啦。所以你哋買 any 叉燒嚟中意嘅邊檔都得啦嚇。你嘅潤腸要好貴啲嗰種啦，我哋係用好貴啲嘅時候，好香港嘅酒味啊嚇。因為鵝潤嚟嘅。靚啊靚，大推，明年我哋落做嚟賣啦嚇。你明年啊邊個？又我幾村我哋都可以食種嘅而家。我唔知賣幾多錢喎呢個，你都計咗成本冇？呢個我冇20蚊一食㗎，即係。我啱講價錢啦嚇，我哋做呢40粒，冇我哋做40粒種啦嚇。叉燒個葉就36蚊啦，叉燒葉幾多錢？36。36啊嚇。賣一 K 2 K 半14蚊一 K 啦，你計啦。14蚊一 K 啊，就30溝咁樣，30幾溝啦嚇。叉燒先賣開64溝啦。叉燒60幾溝。嗰個公魚翅賣50蚊啦。瑤柱50蚊。嗰個鹹蛋溝3粒，我買開成30粒。成30粒。好。佢話40溝咁樣啦。燒肉90蚊一 K。K 半。K 半 ，OK 90。K 半啊130幾啦嚇。所以你話140幾。加晒嚟，呢啲係大數嘅嘢啦嚇。of course 你話嗰個綠豆就10蚊一 K 啫。嗰啲平啦嚇。嗰啲葱啊嗰啲啊就都有㗎啦。我哋做40粒，我諗個本錢都係450蚊冇得走啦。所以你話啲愛成幾啦？11溝咁樣咯。15溝就係而家40粒嘛。11、2蚊咁樣，11、2蚊咁樣一粒。食晒。呢個任務真係成功㗎嚇，大推我食嘅真係好好食㗎嚇，唔係自己做自己讚自己，不過真係好食㗎嚇，所以你哋係跟住去做啦嚇，係跟住我哋呢個咧又唔係咩潮州 style，又唔係咩福建 style，又咩鹹肉 style 啦嚇，我哋係自己嘅 style，係啦，係自己口味啦嚇，你哋都可以轉下，跟住個 step 你哋要擠自己咩料都可以擠嘅，要擠鮑魚都得啦嚇，係。屋企有老人家食唔到咁多糯米嘅話，食呢個健康米，又可以食都好啊。係啊，依家我食咗係咪？依家我哋依家成8點幾要9點啊！依家我啱食係咪？我都唔會覺得滯嘅，真係好得。係啊，輕輕嘅。係啊，輕輕嘅真係有好大分別啊！糯米同呢個小米，係啦，都可以試下嘅。係咁先啦，祝大家端午節快樂！兩個禮拜可以試下嘅。OK 啦，拜拜。